日整呢個袋型 filter 閉塞 filter cock 咁啊，但係呢個阿拉冇仲行緊嘅，自動喎，變頻喎。FAU2咁神奇嘅，聽到聲嘅噃。到喎，變頻器alarm 48、48。有冇抽氣扇啊？有抽氣扇都咁熱嘅？哦，佢下邊啲熱氣升上嚟。下邊啲熱氣升上嚟喎。碌晒落個櫃嗰度喎。抽氣扇着嘅。哦，啲熱風變頻嘅熱風喺個入口度。真係聞嘅。片頭嗰陣定咩？但係啲風咁嘅，好似滾滾地咯。唔係喎，索入去㗎咪索入去，應該唔係索。索入去。呢啲咁嘅嚇，索入去。未清場喎，呢一攞嚿到。做完嗰個黐粒攀換機未清場，未清場喎。啲圖紙喺晒度。filter cock alarm 袋裝塵網，但係發覺呢個 filter cock 呢個壓叉掣咧，嗰個喉嘅擺位就係有問題嘅。咁啊，呢個 P filter 啦，當佢兩個 filter cock 都同一個位置嗰啲有喉，橫跨咗 P filter 同埋 back filter。咁即係正常應該嗰個 back 袋裝 filter 咧，就一個 filter 喺度，鋁質 filter 喺度，袋裝 filter 喺個 filter 後邊。咁嗰個袋裝 filter 個 filter cock 咧，一條應該喺度，一條就喺呢度，喺呢個 filter 嘅前後。另外一個咧，鋁質 filter 咧 ，P filter 就喺呢一度，咁為之啱嘅。但係而家錯咗，條喉嘅擺位錯咗，咁啊呢啲都係低級錯誤嚟嘅，但係冇人留意咯。真係，我都發覺好多啲櫃都係咁裝錯呢啲嘢，完全冇注重。咁啊你出咗alarm咁啊，個設定又係要試啦嗰個 passion。你想要佢塞到幾多先至alarm咧？揾塊紙皮擋一擋佢就知嘅，擋一擋塊 filter。咁啊，我塞到2/3，咁就alarm咪2/3咯。一路懟塊 filter 入去，懟塊紙皮落去，一路試佢咯。可以咁樣試咯。設定呢個就係真係好
好視乎嗰個 filter 個廠方嗰個數據個設計，實際個數據幾多咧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其實，如果俾我就會試咯。